social media 係即係毋庸置疑一個比較流行嘅 channel 啦。咁如果 in terms of 香港嘅 social media，咁可能大家都了解啦，包括可能 Facebook 啊、IG 啊，或者係等等可能其他嗰啲平台啦。咁如果係內地嘅一啲 social media 咧，咁其實佢主要嘅 landscape 就會分佈喺我依家呢個嘅畫面上面嘅幾個唔同嘅平台上面啦。咁有一啲咧，其實佢喺香港都係個用戶受眾係好廣嘅，而有一啲咧佢好 dedicate 就係服務一啲內地嘅用戶受眾嘅。咁有邊啲佢喺內地同埋香港都多人用嘅咧？就包括可能係微信啦，或者係小紅書啦，等等呢啲平台啦。咁佢 either 其實兩邊個 cross border 都多朋友係會用嘅。咁例如可能係以微信嚟做例子咁樣啦。咁微信佢喺香港嘅 MAU 啦，即係嗰個 monthly active user 嘅比率啦，係高達350萬。即係其實每兩個朋友仔咧，其實佢可能手機都已經有一個係裝咗微信嘅。咁所以其實如果係你哋已經本身可能係 Facebook 啦、IG 啦或者其他平台做開呢啲 marketing 啦，咁其實你可能去到一個瓶頸位啦。咁你又想嘗試去尋求呢啲突破啦，咁微信 more likely 會一個唔錯嘅選擇啦，或者其實今日都會介紹啦，即係可能係小紅書啦。小紅書亦都係近年其實如果你有睇呢個 App Store 嘅呢一個嘅 social media 嘅流行嗰個排行嘅一個趨勢咁樣啦，佢都係即係好快速地以每年超過30% 嘅年增長率啦，就佔據咗無論係內地嘅社交媒體嘅榜單啦，或者嘅香港嘅社交媒體嘅榜單啦嘅第一位嘅。咁其實當之無愧，佢係成長得最快嘅 social media 之一嚟嘅。咁 apart from 微信啦、小紅書啦，咁如果大家可能就對內地市場感興趣啦，咁亦都會有啲平台係值得大家去學習或者了解啦。咁包括可能係快手啦，可能係抖音啦。咁其實兩個都係一啲 short video 嘅一啲 platform 啦。咁喺香港咧，其實係比較難揾到一啲對標嘅一啲平台嘅。咁more like其實大家會見到就例如係IG 裏邊佢有啲功能啦，就係一啲即係短視頻嘅一啲功能啦，或者其實係YouTube 啦，佢都嘗試去做呢一方面嘅嘗試啦。但係其實佢始終喺整個環球嘅媒體生態裏邊啦，咁其實抖音或者快手啦，佢哋做短視頻嚟講係會比較成熟少少。咁如果大家特別係想對單純係做呢內地市場去感興趣，其實好值得去留意呢兩個平台啦。咁至於呢兩個平台有啲咩分別咧？咁就係抖音佢主要嘅用戶受眾係會傾向係一啲即係我哋叫一線城市嘅朋友啦。咁而呢個快手啦，咁佢用戶受眾咧就會比較傾向一啲下沉市場上面嗰啲朋友。咁 apart from 其實即係短視頻平台，大家都知道非常之火熱啦，無論係直播好，或者係一啲可能10秒到15秒嘅 short video 都好啦。咁其實會有一啲內地嘅媒體，包括可能 Bilibili 啦，或者係微博啦，呢啲都係一啲好常見喺內地朋友會用嘅啲平台。咁微博咁其實你當佢就係一個內地版嘅 Twitter 啦，而 Bilibili 咧咁其實係一個內地版嘅 YouTube 咁樣咯。咁大概知道咗個 media landscape 啦，咁大家就會知道，如果大家喺香港已經有做開 marketing 啦，咁如果想 expand 去內地嘅話，咁究竟選擇邊一啲媒體去做優先嘅一啲選擇項啦，亦或者係邊一啲嘅媒體比較適合 engage 自己嘅 user 咧？咁呢一個就會係大家可以更加容易去做選擇咯。係啦，咁今日咧，因為個題目都會聚焦喺小紅書方面咁樣啦，咁所以頭先就會講一個比較宏觀少少嘅 China social media 嘅 landscape 啦，而往下咧會同大家去 dive deep 多少少關於小紅書嘅啲內容嘅。咁小紅書啦，咁其實你會見到啦，咁左手邊嘅會係內地嘅即係social media 嘅榜單啦，而右手邊嘅就係香港 social media 榜單啦。咁其實大家見到啦，咁其實佢有超過260萬million 嘅 MAU 啦，同埋每年有呢一個30% 嘅 AGR 咁樣啦。咁佢亦都係即係大家可能有留意近期香港發生嘅一啲事件啦，就令到呢一個嘅小紅書佢係喺就單喺今個月啦。其實佢嘅 search volume 啦，咁你睇 Google 嘅數據啦，咁其實佢已經係上升咗4倍㗎啦。咁佢係一個毫無疑問係增長得最快嘅 social media。咁所以其實如果大家有啲朋友話我想試一試小紅書係咪一個 good 嘅 channel 咧，咁其實我會建議咁趁其實近期小紅書呢個 buzz 咧都仲存在，咁大家就馬上去試一試啦。因為即係 buzz 過咗之後咧，你都可以試嘅。咁如果即係但係其實調翻轉嘅話，可能佢就個 performance 就冇呢一段嘅黃金時間咁好啦。咁講一講小紅書佢嗰個。